你有冇覺得好自卑？唔緊要，要你記唔記得咗你第一次上名校 secret 係咩食？咁但係你覺得咁係咪即係你一日上3次嗰啲？唔係，哎呀你好煩。唔係你自己覺得你上名校 secret 上咗咁多次，邊次係最無奈咧？點上名校 secret 邊次最無奈？係啊，即係冇啲 post 嘅，你覺得嚇就係我啊。比如你唉天啊，唔通我真係係有如上完之後，天生麗即係質之後真係好想學巴洛迪利講句説話，就係 Why always me 咯。邊個係巴魯？巴洛迪利以前嘅曼城前鋒，而家踢利物浦。係巴洛迪利你識咩呢啲？有一次入波之後嗌 Why always me 咁樣係啦。 Michael Jordan 啊嘛。我答唔到釘而家。喂，唔緊要，咁但係嗰個重點嗰個位就係講緊。咁你上名校 secret 其實係咩有感覺？即係你上名校 secret 上嘅次數係同我食飯一樣啦。咁你上咁多次有咩感覺咧？你話上名先係俾人擺上去嚟係俾人擺上台。我以為我瀏覽嘅 secret 啫，我俾人擺上去。咁你俾人擺上去第一次，你記唔記得咩事啊？俾人擺上去應該係膠布嘅有一次。膠布膠布咩事啊？其實嗰次有一次我係着應該係便服，咁就行翻即係走咗返學，跟住就有個開唔開得校名㗎？開啦，冇。喺一個附近有間叫德晶女校啦，咁樣。藍色嗰個叫德晶嘅。藍色校服。德晶嘅，咁咧就咁熟嘅真係成件事係好戲劇化㗎，你唔信唔信由你㗎？白色衫。咁就即係行過就跌低咗，咁跌低咗。你跌低定係個女仔？佢跌低咗，咁因為我哋學附近呢個係一啲工業區嚟嘅，係即係啲貨倉咁樣，咁所以啲地下咧係有啲磨砂啦，轉咁就一跌就成個膝頭哥係瘀晒，甩皮流血嗰啲。然後咧，跟住我就俾塊膠布佢問有冇事。哇！你塊膠布咁大塊嘅？你阿媽係咪長袋膠布？我擺書包，但係嗰日冇帶書包，sorry，冇膠布。今日帶呢個係啊，呢個叫咩咧？公事呢個係叫信封袋嘅物體。信封袋係咪呢期啲男神都興用呢個袋？你俾佢講埋件事啦，好嘛？係國靚啊！咁人哋都男神都要有人講㗎嘛。我都用緊呢個袋。冇人想知你用咩袋，好，你繼續。開間俾個膠布佢之後。咁膠布之後就你有冇抄牌？有冇問人哋叫咩名？冇，嗰陣時候連收。唔係我嗰陣係連收兵係咩都唔知，嗰陣係有年代呢個。即係在 Form 2嘅年代咁樣。因為 Form 2 Form 3嘅年代咁樣。都俾人擺得上網。跟住係跟住就因為我都踢波，去學附近一個足球場踢波，咁唔知係咪因為人哋嗌個名，跟住就知我個名叫咩，叫 Paul Secret 同我尋人咯，就係咁。Paul 個 Secret 尋人。係啊。然之後你記唔記得個 Secret 即係佢係打埋個名，話我要尋一個叫 Gary 嘅人。我嗰陣咪叫 Gary 其實。你嗰陣時叫咩？中文全名。唔緊要，我哋唔喺度爆你名。咁但係嗰陣時個 post 就係類似話，今日咧大概係咁樣。有一個好溫柔嘅男仔俾咗塊膠布我。有冇咁潮文 feel 嘅？其實有。咁你嗰陣時睇到呢個 post 之後有咩感覺啊？首先好後悔俾塊膠布俾佢。點解咧？哇，咁都得嘅。有個女仔喺度。因為個女仔唔靚。唔係唔靚，即係你覺得應該有。我身材唔好。唔係唔靚係。我俾咗你，我係希望，我覺得好心冇好報嘅感覺呢有少少。點解啊？跟住諗下，跟住都諗過就其實唔係都會俾嘅，但係如果我嗰陣時講多兩句，咁佢咪唔使 secret 到尋我咯。真係咁佢尋你，你有冇嘗試去 contact 翻佢呢個女仔先？跟住啲人踢晒我。有冇留言交流？有定冇？你有冇 contact 翻個女仔？冇。我有嘢想問啊，點解佢會尋你嘅？係因為佢傷口感染揾人報仇定係點啊？我唔知佢想多謝我定點，我唔係好記得。唔係你有冇試過俾人尋先阿權？你冇，咁你就俾啊！唔想咁樣啦，唔係阿權而家可能俾人哋尋緊㗎。尋仇啊！係咩人尋你啫？新一代嘅男神取替我。可能係一個紀律部隊尋緊佢。可能係警察尋緊佢，等先拉佢咁樣。嗱，你唔好亂講嘢。係咪涉及啲咩風？我好無辜嘅。唔緊要。可以啊。咁但係係咁呢個係但係你覺得呢個係都算係好回憶啦，係嘛？都算啦。咁但係有冇啲係你想覺得話唔係啊話咁都推我上嚟？都有一單都係最無奈嘅一單係因為試過小學嘅時候啦，有個同學就好唔中意我。小學你好上名校先？唔係因為我係英華咁樣，因為小學連翻中學嘅，咁有個同學就好唔中意我啦，到升中都係，咁後尾就佢走咗咁樣，跟住就大家都冇再聯絡過，但其實大家都好唔中意對方，跟住就唔知點樣有一日佢即係開始化啲 account 嚟攻擊翻當年嘅同學啦，咁我都有受到。你又知嗰個係佢嘅？哇！佢啲語氣真係發膚都認得出嗰啲嚟。即係點啊？即係係講嗰啲咩令你好難受嘅説話，你記唔記得？佢講啲好色情嘅説話就唔方便喺度講嘅，其實。真係㗎！你使唔使回應下佢？而家俾個機會你對住呢個萬家燈火。佢同你講啲好色情嘅説話。係啦，咁樣。佢男定女嚟㗎？呢個都未到盡，佢男定女嚟㗎？
你用紙巾，哇勁喎！你係咪算係即個？喂即係你有冇帶紙巾先？喂，志峰喺度啊！唔係正所謂出街帶紙巾，溝女加2分係咪先？即係我相信你都絕對係有呢個潛質嘅。你有冇帶紙巾喺手先？有，現場不過觀眾可唔可以俾張紙巾我現場觀眾有冇紙巾我？膠紙咯，我哋有冇啦冇啦差嘅冇㗎啦，算啦。係啊，咁你俾我，你俾我，你俾我，你俾我。不如我哋係唔該，係唔該晒，唔該晒。嗱，而家呢度有2包紙巾。係兩個字。如果你係女仔，你要揀邊包咧？我哋訪問下，我哋有2個男神。唔係，我哋唔喺度蝦你，佢啊！唔喺度蝦你。咁但係冇咩事啊？其實嗰次有一次我係着應該係便服，咁就行翻即係走咗返學，跟住就有個開唔開得校名㗎？開啦，冇係一個附近有一間叫德貞女校啦，咁樣藍色嗰個叫德貞嘅。藍色校服，德政德政德政嘅，咁咧就咁熟嘅成真係成件事係好戲劇化啊！你唔信不信由你㗎？白色衫 OK，咁就即係行過就跌低咗，咁跌低咗，你跌低定係個女仔？佢跌低咗。咁因為我哋學校附近咧個係一啲工業區嚟嘅，係即係啲貨倉咁樣，咁所以啲地下咧係有啲磨砂啦轉，哦咁就一跌就成膝頭哥係瘀晒，甩皮流血嗰啲。然後咧，跟住我就俾塊膠布佢問有冇事。哇！霸氣你哇你塊膠布包咁大塊嘅長你阿媽係咪長袋膠布？我擺書包，但係今日冇帶書包，sorry，冇膠布。今日帶呢個係啊，呢個呢個叫咩咧？公事呢個又係叫信封袋嘅物體。信封袋，係咪呢期啲男神都興用呢個袋咧？你俾佢講埋件事啦，好嘛？係個靚啊嘛！咁人哋都男神都要有人講㗎嘛。我都用緊呢個袋。冇人想知你用咩袋，好你繼續。開間咁樣雞校俾個膠布佢之後咧，咁交布之後就你有冇抄牌？有冇問人哋叫咩名？冇嗰陣時候連收，但係佢得傷口咁大。唔係我嗰陣係連收兵係咩都唔知，嗰陣係有聯到呢個。即係在 Form 2嘅年代咁樣。因為 Form 2 Form 3嘅年代咁樣。哦，即係好都俾人細擺得上網。跟住果然係跟住係跟住就因為我都踢波，去學校附近一個足球場踢波，咁唔知係咪因為人哋嗌個名，跟住就知我個名叫咩，叫 Paul Secret 我尋人咯，就係咁。鋪個 secret 尋人。係啊。然之後你記唔記得個即 secret 係佢係講咩打埋個名，話我要尋一個叫 Gary 嘅人。我嗰陣咪叫 Gary 其實，你嗰陣時叫咩？中文全名哦，哦，唔緊要，我哋唔喺度爆你名。咁但係嗰陣時個 post 就係類似話，係今日咧大概係咁有一個好樣。温柔嘅男仔俾咗塊膠布我，其實都嘿嘿嘿有冇咁潮文 feel 嘅，其實有。咁你嗰陣時睇到呢個 post 之後有咩感覺啊？首先好後悔俾塊膠布俾佢。點解咧？哇，咁都得點解嘅你，哦，有個女仔喺因為度喎個女仔唔靚，唔係唔靚，即係你覺得應該有個身材唔好唔。係唔靚，係我俾咗你，我係希望，我覺得好心冇好報嘅感覺呢有少少。點解啊？但跟住諗下，跟住都諗過就其實唔係都會俾嘅，但係如果我嗰陣時講多兩句，咁佢咪唔使 secret 度尋我咯。真係㗎。咁佢尋你，你有冇嘗試去 contact 翻佢呢個女仔先？跟住啲人踢晒我。有冇留言鳩啦？有定冇？你有冇 contact 翻個女仔？冇。我有嘢想問啊，點解佢會尋你嘅？係因為佢傷口感染揾人報仇定係點啊？我唔知佢係想多謝我定點，我唔係好記得。唔係你有冇試過俾人尋先啊？權你冇，咁你就俾我冇俾啊！咁傷佢啦，唔緊要。唔係阿權而家可能俾人哋尋緊㗎，尋仇啊！係咩人尋你啫？新一代嘅男神取代我。可能係一個紀律部隊尋緊可佢。能係警察尋緊佢，等先拉佢咁樣。嗱，你唔好亂講嘢，係咪涉及啲咩風化？我好無辜嘅。唔緊要。可以啊。咁但係係咁呢個係呢，但係你覺得呢個係都算係好回憶啦，係嘛？都算啦。咁但係有冇啲係你想覺得話唔係啊話咁都推我上嚟？都有一單都係最無奈嘅一單係因為試過小學嘅時候啦，有個同學就好唔小學你好上名校唔先係。因為我係英華咁樣，因為小學連翻中學嘅，咁有個同學就好唔中意我啦，到升中都係，咁後尾就佢走咗咁樣，跟住就大家都冇再聯絡過，但其實大家都好唔中意對方，跟住就唔知點樣有一日佢即係開始化啲 account 嚟攻擊翻當年嘅同學啦，咁我都有受到。你又知嗰個係佢嘅？哇！佢啲語氣真係發膚都認得出嗰啲嚟，即係點啊？即係真係係。講嗰啲咩令你好難受嘅説話，你記唔記得？佢講啲好色情嘅説話就唔方便喺度講嘅，其實。真係㗎！你使唔使回應下佢？而家俾個機會你對住呢個萬家燈火。佢同你講啲好色情嘅説話。係啦，咁樣。佢男定女嚟㗎？呢個都未到盡，未到盡。佢男定女嚟㗎？ Sorry 你用紙巾，哇勁喎！你係咪算係即個？即係你有冇帶紙巾先？喂，志峰喺度啊！唔係正所謂出街帶紙巾，溝女加2分係咪先？即係我相信你都絕對係有呢個潛質嘅。你有冇帶紙巾喺手先？有。現場觀眾可唔可以俾張紙巾我？現場觀眾有冇紙巾我？膠紙咯，我哋有冇啦冇啦冇㗎啦，算啦。係啊，你俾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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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如我哋係唔該。係。
唔該晒，唔該晒。嗱，而家呢度有兩包紙巾。係兩個字。如果你係女仔，你會揀邊包咧？我哋訪問下，呢度有兩個男神。唔係，我哋唔喺度蝦你，佢啊！唔喺度蝦你。咁但係好啦，咁我哋問你咧，就梗係有好多人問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好死唔死，我哋又上網問啊，大家有咩想問呢個 Gary Ho 咧？咁樣即係你難得 Gary Ho 上嚟喎。咁我就有一個好熱心嘅呢個聽眾，定可能係你嘅 fans 啦，我都唔知啦。如果係 fans 嘅話，係歡迎你第一次收聽《少年奇特的煩惱》啦，就你都記得聽啦。咁咧佢就問咗好多條問題嘅。咁咧我哋呢一個聽眾問咗好多個問題。唔係佢哋有幾個聽眾夾埋 send 咗個 email 過嚟啦，即係好高科技啦咁樣。咁咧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咧，我見你今日都有 gel 頭啊。嗱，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即係我都想問啲簡介多啲你個人先。我陣間先問啲再 deep 啲嘅題目，陣間第二節問啲 deep 啲，大家唔好行開啦。咁咧，例如佢就問啦 ，Gary 係用咩 gel 嘅咧？我哋有擺身霸氣，我以為你喺褲度。係啊，Jeremy。睇下，變形咁樣。哇勁喎！我 Gatsby，但係呢個係，哇呢個我真係未見過，你喺邊度買㗎？我第一次喺日本買，跟住翻屋企用香港發都有得賣就賣19.9一支，賣廣告。咦？喺萬寧嗰度有得買咩？係有㗎啦。我以前有喺我嗰個年代，萬寧可以買到嘅 Gatsby 仲係嗰啲。嗰啲圓形圓形嗰啲飛碟型嗰啲，或者嗰啲六角形炒喺個頭度，永遠都洗唔甩嗰啲啊！然之後進階啲嘅潮童就係用 VNG 啊或者 EVO 啊嗰啲噶嘛。邊度 EVO？唔知啊，綠色嗰個進。我係近呢幾個月先可以 gel 頭，直接唔 gel 頭出街，之前唔 gel。你做咩事咧？幾香喎！你做咩喺度問人哋？我啲 friend 我啲嫌臭喎，啲嫌香。 friend 嫌臭，咁但係你係日日都堅持 gel 頭嘅。你唔 gel 頭係點㗎？翻學都風雨不改係咪？點講好？但係如果而家爆你翻學 gel 頭，你會唔會俾人捉啊？唔會嘅，你老師唔會聽嘅，係咪？其實都好多人話唔會翻學要 gel 頭咯。即係翻學係。你 gel 少少，因為例如話啲位發展嗰啲位 gel 少少，如果唔係好亂叉出嚟就唔好睇。你遲啲會唔會喺 Facebook po 一段 gel 頭教學啊？我唔係好想俾人睇到我 gel 頭之前嗰啲相。OK，好。你可唔可以因為示範下你而家呢個頭係點我 gel 哋出嚟？見到咧，即係今日咧，今日 Gary 上嚟咧，我哋第一眼咧已經俾佢震撼咗啦。即係咧，如果大家見到我哋呢度三個人嘅平均裝束啦，咁好明顯我就好 hea 啦，就着件普通嘅 T 恤咁樣。我都好 hea 啫喎。咁然之後咧，阿權就唔知做乜事啦，着件西裝好似以為求婚咁樣啦。咁然之後着西裝定求婚嘅咩正正常常靚靚女女咁樣。咁但係今日咧 Gary 一上嚟嘅時候咧，就着呢套咧，就我嘅形容咧就係 A&F 加 Hollister 嘅呢個。其實咧就全部 Uniqlo 嘅。唔緊要啦，即係佢個風格似。衫 Uniqlo，恤衫 Uniqlo，褲都 Uniqlo。我哋品評下先，你借一借。嗱，我哋品評下。首先佢有呢個黑色嘅冷衫啦，然之後呢件白色個質地好薄嘅呢件衫，好貼 show 曬啲胸肌出嚟咁樣嘅衫，而家條黑色褲，然之後加對鞋，我真係睇唔到對鞋啦。咁但係咧，俾我個感覺就係嗰啲 Nike 鞋 ABC 風格，即係你會唔會喺有陣時喺條路上面都有啲，即係你知回頭率高唔高？ABC 妹咁樣成日都呢個即係幾靚仔喎咁樣，然之後過嚟嬲下你咁哇！樣。唔好咁啦，你咁講我暗爽嘅真係。你有冇先？你有冇人咁樣嬲過你先？我出街戴耳機嘅，所以唔係幾講呢啲嘢。出街戴耳機，但係其唔係呢實即係啲你你無視晒佢哋 Gary 你講呢啲人唔會係公眾場合，即係你唔會喺街度同個路人講呢啲噶嘛？喺咩場合先會講咧？就係去波嘅時候。去波嘅時候係啊你有冇去過波啊，Gary？我上個禮拜去咯。哇勁喎！上個禮拜嗰個係咩波？上個波唔係得聖誕節先有咩？黐線！聖誕節係耶穌，復活節係耶進化穌。到新年同 Easter 哇都有。 Easter 波 Gary 真係夜夜新歌喎，你嗰度。問幫個觀眾問埋呢條問題先。 Christmas 佢問你話你唔可以提㗎。佢話你去波套西裝好靚，喺邊度買？其實咧，小弟家境清貧咧，係冇任何西裝係問個 friend 借嘅。係咪？哇！因為其實我今日咧諗住着嗰件嘅西裝褸出嚟嘅，好節儉啊不過阿媽就話你做乜嘢啫？你其實換咗件冷衫。我都霸氣啊！我覺咁得你去過幾多次波？ 4次。 4次，四算唔算係波次長貴見手咧？有冇斬獲啊？咁你去即係有冇認識到多啲朋友咁樣？都識咗幾多新朋友嘅。我想問嗱，係男性多定女性多？識廢話去波到好多工作人員咯，係。去波唔通識其實嗰啲波咧係邊個做 organizer 嘅咧？通常呢波都係會有啲阿蘇做啦，例如話即係乜乜區嘅高中生聯會啦，或者係義工聯會啦，例如 VA 啦、HK咩 SCU 啊嗰啲咁嘅物體搞出嚟嘅嘢咯。咁通常係你主動去識女仔定係唔係即係識異性，定係啲異性主動走過嚟識你啊異？性都係女仔啫係嘛？我比較傾向呢個性別平等嘅，咁我覺得冇話特別啲咩。咁你我即係你去識男仔嘅會。
唔係，你唔好你咁你跳舞唔係同個男仔跳啊嘛，唔係你一定揾個女仔跳噶即係嘛。玩嘢喎，你唔好去到咁貼線，因為咧，其實我真係未去過嘅，即係我都未去過，所以我呢好想啲呢啲波，知。我完全唔知學校教跳舞做乜春啦。佢教完我跳舞之後，又唔俾我哋搞 Christmas 波，咁然之後即係晾住揼同啲男，仲要同男仔跳我上堂，即係黐線喎學校。咁唔緊要嘅問題就係咧，嗱，不如你同我哋簡介下到底，即係我相信我哋都有好多係冇得去波嘅，即係你知我成日都覺得去波係名校嘅專利，真係名校。我覺得我哋嗰啲 open to public 嘅喎。咁，但係都係通常得名校，但我哋即係學校唔會無啦啦收到呢正宗嘅名校 C 啲群。嚟㗎嘛。咁係所以咧，不如你同我哋簡介下到底去一個波嘅環節啊，或者係點樣咧？去一個波或者啦，嗱，去波之前嗰晚咧，最緊要就係瞓足覺，呢係個好緊要嘅。嗱，呢個係我嘅朋友同我講嘅，OK，係我嘅朋友。好咁就佢話佢形容係一個獵食嘅行動啦。獵食之前講我要瞓足覺。嗯咁你係咪4次都係咁獵食㗎？我食齋嘅，OK。你食我哋食齋餅乾飲果汁嘅，我從來係唔食肉嘅，OK。咁你去嚟哦，你食做乜？齋㗎？唔係嚇死比喻我嚟嘅，咁你去嚟啫做乜嘢啊？去呢個感受呢個氣氛同埋食呢個餅乾放題。好，唔緊要。好喂，我哋非常好第一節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不如我哋第二節翻嚟咧就繼續講去波嘅話題，同埋到底去波有咩做？我哋再深入啲了解同埋問下 Gary 大家想 Hall。問 Gary 啲咩啦？